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Ivan。今日我哋又嚟到萬錦市嘅 Victoria Square 呢個社區嚟睇我身後呢間3層陣屋，係 freehold 冇管理費嘅。咁呢間陣屋咧個面積非常之大，有1800幾尺啦。咁裏面咧有3個睡房、3個洗手間，大量嘅 upgrade。咁我首先又介紹下佢出邊啦。佢出邊咧個 driveway 咧都拓闊咗嘅。咁呢度咧拓闊咗 interlock 啦。再加埋原先嘅 driveway 啦，所以並排停2部車啦，加埋車房裏面再停1部車，總共3部車。好，咁我哋而家行去前面從呢個門入去睇下佢個 porch 咧，都幾闊落㗎。咁我哋而家入去睇下間屋啦。嗱，而家我哋企喺玄關位呢個位置啦，先睇下呢度咧係呢個門咧加高咗，都好光猛啊。OK， 咁樣咧呢個玄關咧好闊落啦。入啲嚟少少咧，呢個位咧好多位咧放 bench 啦，入門着鞋都好方便啦。咁留意下呢度咧，都精心做咗好靚嘅 shelf 啦，擺嘢好方便啦。咁呢度咧仲有個窗台嘅位咧，好舒服嘅。呢度有一個額外嘅衣櫃啦，可以放衫啦。跟住我右手邊呢邊咧，個車房係 standard 嘅車房啦，裏面擺一架車啦，加埋 driveway 2部車，總共3部車。跟住呢個門咧打開可以入去 basement 係未 finish 嘅。我哋繼續行啦。首先呢度咧仲有額外嘅衣櫃啦，放衫。跟住呢個位咧係佢嘅一個1樓嘅 living room， 又或者你可以攞嚟作為一個den，額外放張床瞓覺都冇問題㗎。呢度咧兩面窗非常之光猛，因為呢個係 corner 位咧，陽光非常之充足。咁而家我哋上去2樓主層睇下啦。而家我哋上到2樓主層啦。嗱，而家先睇到呢個位咧好大，係一個佢嘅家庭廳嘅位啦。非常之闊落啦。咁呢度咧擺啲家私擺落嚟都好見使喎。跟住咧呢邊咧就係額外嘅位置啦。可以放張辦公台都冇問題。呢邊大窗好光猛，向住屋嘅前面向東嘅位置。咁而家我哋嚟睇下廚房嘅位啦。你睇下呢個 view 幾好。廚房佢做咗大量升級啦。首先前面呢度咧佢 upgrade 咗個counter top 啦。同埋做咗吧台位置啦，食嘢好方便啦。咁好新潮嘅櫥櫃啊，係白色嘅系列，仲係領面嘅。同埋咧，我要同大家介紹佢嘅 ceiling 咧，係做咗 smooth ceiling， 同埋做咗好多 pop light， 好光猛啦。個樓底有9尺樓底嘅。再過嚟啲咧，可以到佢嘅露台啦。呢度透下氣啊，都幾好嘅。順便我哋睇下呢個門咧，都係加高嘅。8尺門好高啦。咁我哋再過嚟睇呢個轉角位咧，就係佢飯廳位置啦。非常之闊落啦。兩面窗好光猛，係東南嘅位置啦。呢邊咧就係佢嘅 powder room， 係2件套嘅。都好標準啦。OK， 咁我哋上去3樓睇下睡房啦。好啦，我哋上到3樓，我哋先從右邊開始睇起啦。右邊呢度咧，第一間睡房喺 corner 位好光猛，2面大窗，係東南嘅位置喎。你睇佢放張呢個係double size 嘅床啦，左邊右邊都有位置啦。跟住呢度有一個標準嘅衣櫃啦。行翻出嚟咧，打開呢度咧就係呢個 laundry 嘅位啦。喺3樓睇洗衫係好方便啦，又仲有窗喎。跟住我哋睇第2間睡房啦，就係呢度啦。呢間睡房同樣都係 size 幾好，呢面窗都好光猛，向住屋企嘅前面啦，向東嘅位置啦。咁呢度就係衣櫃嘅位啦。行翻出嚟，而家我哋睇下佢嘅公用洗手間啦，就係呢度啦，係非常之 standard 嘅洗手間。而家我哋嚟睇主人套房啦，就係呢度啦。個位非常之闊落啦，呢個係 king size 嘅床啦，好多空間啦。佢仲有可以出去露台唞下氣，外面嘅 view 都好好㗎。跟住我哋睇下佢嘅套廁啦。個套廁咧佢 upgrade 咗嘅 shower stand 通頂㗎。跟住咧其他嘢咧都同樣都升級咗啦。好啦，睇完啦，落去做個 summary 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做個 summary 啦。我哋先講下呢間屋嘅 location 啦。呢間屋係位於萬錦市嘅北部嘅 Victoria Square 社區，交界處咧就係 Elgin Mills 同 Woodbine。佢嘅位置咧係非常之方便啦，上404咧只要5分鐘喎。而家講下個校網方面啦，佢嘅公立高中係知名嘅高中 Richmond Green Secondary School。咁天主教就係安省排名第1嘅 St. Augustine Catholic High School。
咁小學都唔錯，就係 Lakita Public School 啦。首先講下呢間屋嘅房齡咧係非常之新嘅，只有3年新。咁佢呢間屋咧係一個3層嘅 back to back 嘅 N unit 嘅陣屋，佢係freehold 唔使交管理費嘅。咁呢間係因為 corner 位咧，所以非常之光猛。咁佢尺寸咧係非常之好嘅，地上嘅面積咧有大概1827尺，同埋咧佢 upgrade 咗 EV charging 嘅。咁而家我講下個價錢方面啦，佢嘅價錢咧非常之吸引，嗌價係799000，咁有個 offer day 喎，就係8月5號。咁大家睇完呢條片，對呢間屋有咩想法？歡迎喺評論區留言啦。如果你對呢間屋有興趣，或者近期考慮買賣房屋，歡迎同我聯絡啦。咁我哋呢期嘅介紹到此為止，我哋下一期再見啦，拜拜。如果大家覺得我哋嘅資訊有用嘅話，歡迎 like、subscribe、撳埋個鐘仔，同埋俾啲 comment 我啊。